嚟到中國10佳球場啊，珠海嘅金灣高爾夫。大家好，我係 Alex 有串客，喺珠海揾房、睇房、租房咧，都可以揾我幫到你嘅。咁啊，之前呢度嘅海景大平層要賣緊3萬蚊一平方，依家咧直接降到17000幾嚇，仲係一線望海大平層嘅。而家咧，我哋睇下呢個小區嘅環境係點咧，全部都係現樓喎。Let's go！我哋而家咧嚟到3期啊，可以見到係現樓嚟嘅，小區園林綠化咧，泳池啊、兒童樂園啊都做得非常靚嘅。當初賣緊3萬蚊，係對得起呢個價錢嘅。咁現在咧只要17000幾喎。嗱，呢個價錢咧唔使考慮呢啲別墅啦，因為最平都係500萬、1000萬。我哋而家咧直接就上去睇埋呢個大平層。我哋而家上到3期嘅140平嘅大平層單位啊，先過嚟用頭呢位望一望下，出面嘅景觀係咪非常靚呢？嗱，呢邊咧係金湖公園啊，前面就係金湖公園摩天輪嘅位置，再往出去咧就係海景嚟㗎啦，一線海景大平層。呢中間咧就係濕地公園嚟㗎，非常靚嘅。對面咧就係金灣嘅省中醫院啊，3甲級醫院喺呢度過去啊，都係10分鐘嘅車程，非常方便。話我哋呢個單位咧，即係景觀非常舒服。嗱，呢邊係我哋嘅客廳啊，再往前過嚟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啊 ，open kitchen 啊，同埋餐廳。因為呢度咧之前賣咗交咗樓嘅，咁啊有啲重新維護一下嚇。咁啊，首先睇下我哋第一間房間呢個客房嘅位置。嗱，都唔細嘅，呢間房咧做咗書房嘅設計嘅，咁連通到我哋陽台呢度啊，可以喺度飲茶，真係非常舒服嘅。咁啊，再睇過嚟呢邊咧，仲有間客房嘅，因為今日咧師傅都趕住去做好做靚佢嚇，因為畢竟交樓有幾年時間啦，所以要維護整靚啲俾大家。呢度主人房嚇，嗱入面可以有個浴缸嘅，咁呢邊咧望出嘅景觀就真係超級靚噶啦嚇，同客廳一模一樣嘅景觀。嗱，記住。之前3萬2，而家只要17000嘅價錢，你就可以擁有同樣嘅大平層，唔使諗別墅啦，直接揀呢個大平層啦。我哋再去睇埋其他單位。到4期嘅一棟嚇，呢一套咧係95平方3房2衛嘅，咁啊交樓標準都比較高，都係現樓嚟㗎啦嚇。呢個10個門智能密碼個交樓都有嘅。咁呢邊咧廚房嚇都係所見即所得嘅。咁佢嘅景觀咧同我哋頭先睇嘅11棟141平嘅大平層係一樣嘅，望住呢個海景啊、金湖公園啦、濕地公園啦等等，非常靚㗎嚇。哇，同141平嘅大平層一樣嘅景觀喎，係咪好正咧？但係價錢咧，佢係95平方啊嘛，總價嚟講咧就係170萬到嚇。而家我哋就冇開燈嘅，每個房間咧都景觀視野都非常好嘅，但係都有啲缺點喎。就係成個4期咧，佢而家就起咗3棟，10、11，後面咧仲會起樓嗱，咁啊就後期咧可能會有啲嘈嘅，所以呢一點咧大家要記住嚇。OK， 我哋仲有一個120平方單位都俾你睇埋先。而家嚟到11棟3樓位置嚇，嗱呢個位置入門咧都係你嘅走廊可以用埋嘅。呢度咧係125平嘅，都係4房2衛戶型咧。可以見到你啦，其實客廳唔係咁大，係呢個細房間係個書房嚟嘅，打開咗。咁啊，佢呢邊咧係做咗 LDKG 嘅廚房嚇，設計呢度係有趟門關起身嘅。嗱，你可以見到咧，佢有啲特別就係佢南北對流雙露台嘅，呢邊有個細露台，呢邊係餐廳位置嚇。最主要睇過嚟，我哋嘅客廳呢邊嚇，即係望緊嘅景觀視野都非常靚嘅。當然啦，低層就前面別墅遮住，喺呢個戶型咧肯定要揀高層一啲嘅。嗱，再睇下我哋休息區嘅佈局嘅嚇。嗱，呢邊咧有個公共洗手間，都係通風透氣嘅。咁啊，呢度咧客房呢個房啊細啲啊，底板5重，3邊落床，但係一樣可以望到呢個濕地公園嘅景觀喎，係咪好靚咧？嗱，主人房咧就比較大嘅啦，同埋有佢獨立嘅洗手間。其實呢邊主人房都係南北通透對流嘅。
嗱，光線非常好嘅。咁啊喺呢個單位咧，而家價錢其實咧都要去到差唔多220萬。咁對比我哋11檔個141平嘅大平層嚟講咧，我可能更加建議買140嘅單位啊，因為係現樓後期咧冇開發嘅，價錢差唔多。呢邊咧係4期嚟嘅，只有3棟，後面仲會有7、8座仲要起緊嘅單位嚇，可能以後交樓會有啲嘈嘅。好啦，記得 follow 我哋嘅頻道喎，有咩最新嘅消息咧，及時通知到俾你嘅。如果有睇啱我哋3期大平層嘅朋友咧，先冇走嚇，啱好咧喺2期揾到一套同佢類似面積嘅一個戶型啊，呢個咧都係安居集團嘅房源，咁佢可以接受短租嘅啊，即係你可以先過嚟試下，先過嚟用下呢邊睇下，佢嘅露台咧都比較大嘅嗱，呢個基本就係發展商交樓嘅標準。呢邊望出嚟就更加近佢啦嚇，即係你其實可以短租喺2期呢邊係感受下呢度係咪比較啱你嘅啊？3期嗰度咧啱睇咗，其實有一套，不過啱啱近期俾人租咗啦，所以我哋就睇埋2期呢個咧係137平方4房嘅，咁佢更加靠近呢個高爾夫球場嚇，我哋喺廚房就可以望到下面嘅高爾夫嘅。嗱，喺餐廳呢個位置望落去啦，就係呢度係我哋嘅售樓部嚟嘅，後面咧就係高爾夫球場嚟嘅，咁景觀都比較靚仔嘅。嗱，嗰邊咧就大陽台咧就望翻海景嚇，呢啲護牆板咧裝空調啦，全部都係交樓嘅標準嚟嘅。嗱，咁啊房間咧都唔細嘅，嗱你可以喺呢度短租啊，例如話1個月、2個月、3個月咧體驗一下，租金咧3800，實質落嚟。幫你打完折咧，就應該3649蚊就可以啦嚇。你就係租喺度體驗一下。畢竟咧，你呢度買個200幾萬嘅大平層嚇，你可以做一個事前嘅一個考察體驗下，先喺呢個小區入面住一住，感受下係咪同你心目中所想嘅係一樣嘅感覺嚇。OK， 呢邊咧就主人房啦。嗱，床咧呢啲係安居集團幫你配嘅，咁貴呢啲咧係發展商原有嘅配置，其實嘅交樓配置都唔差嘅嚇。嗱，呢邊咧就主人房嘅廁所啦。OK，如果有需要係睇呢個租賃嘅朋友咧，都可以聯繫我嚇。記得follow 我哋頻道嚇，有咩問題咧隨時 WhatsApp 我哋。下期再見，拜拜。